香港人是很喜歡吃日本食的，大部分都是會喜歡餐廳裡面的日本食物，但可能對於家庭的料理就未必是很認識。Hello， 我是 Virginia， 我是 Suijiba 的 founder。咁Suijiba咧就喺日文嚟講就係廚房咁解。咁點解我會用呢個名咧？就係因為我自己好中意煮嘢食啦，所以當初喺度諗呢一個店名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啊，其實我嘅人生咧都離唔開廚房，咁所以咧就會用咗呢一個名啦。其實我當初咧都係從事廣告業。但因為自己很喜歡煮嘢食啦，咁就所以去了英國嗰度學廚，之後又有機會去到日本嗰度工作體驗一下。嗰陣時生活嘅時候，認識到日本嘅家庭料理咧，都覺得好適合香港人。咁同埋令我最大嘅感受就係、是、好多身邊嘅日本朋友咧，佢哋唔係廚師嚟嘅。咁但係佢哋都對食材啊或者煮食技巧咧都有相當豐富嘅認識咁啊，呢個令到我有好大嘅反思咯。觀乎身邊嘅香港嘅朋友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唔識煮嘢食，甚至乎即係對好多食材唔知係乜嘢嚟嘅。做一個料理教室會比較貼近我當初去學廚的初心。呢一度咧，我主要就係教授地道的日本家庭料理啦，咁由日本的食材啦、調味料啦，甚至乎烹調技巧咧，我都希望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。咁啊，例如好似我哋最近嘅一個和食基礎班，咁其實每一個星期咧，我哋都會涵蓋唔同嘅食材啊，或者調味料等等嘅題目咁樣嘅，咁就會深入去認識啦。譬如有一個星期我哋係講味噌咁樣啦，我哋就會係試曬唔同即係咁多款嘅味噌啦，俾同學知道啊，其實佢嘅種類係有啲咩啊，佢嘅特性係有啲乜嘢，咁我哋就會分別利用唔同嘅味噌，就會做唔同嘅餸菜出嚟。當我哋充分了解咗嗰個食材啊、調味料啊、技巧呢啲各方面嘅特性同埋佢嘅重點之後，其實我哋都可以係照板煮碗咁樣煮翻一個相當地道嘅風味出嚟咯。對我嚟講，呢一個先係個重點。